好，而家我哋喺韓國大邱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咧講下 Well Pass 喺2026年啦，而家係4月啦，睇下最新有啲咩優惠先。Well Pass 咧最新咧，咁佢有你可以去完旅行啦，之前講過啦，有不同嘅貨幣啦去儲存啦，跟住佢有個現金回贈嘅喎，咁樣咧就即時回贈翻去你嘅 Well Pass 裏邊啦，可以用 Well Pass 俾錢嘅。咁另外最好嘅就係你俾完錢之後啦，佢一目了然睇咗你俾咗啲咩，去咗邊度，食咗啲咩啦。咁如果你係港紙揀港紙嘅話咧，你就可以 Hong Kong Dollar 睇翻，即時知道你用咗幾多錢啦。同埋睇下啲商鋪會唔會扣多錢啦。咁另外咧，佢而家咧最近咧有個商品券嘅購物嘅回贈啦，例如樂天啦、Olivia 啦。多人買嘅 Daiso 啦、CU 啦、貢茶、GS25咧都有5% 嘅見到。咁你睇翻個不同嘅優惠啦。咁你行到入去，例如 Olivia 啦，佢有1萬啊、3萬啊、5萬啊、10萬咁樣。你買嘅時候，你睇下自己買到幾多錢，佢回贈即時回贈翻4% 俾你㗎。咁係咪即係應該去睇下埋單幾多錢，然後我先去買張券可以即刻用咧？係啦，咁就會好啲啦。咁樣你見到，例如我哋買咗5萬蚊嘅商品券咧，佢係即時回贈咗2000蚊俾你㗎。咁你睇翻個 percentage 啦。咁我哋試過咧，見到咧有啲超市嘅時候咧，例如呢啲有啲2% 嘅樂天 mask 啊，樂天超市咧，因為咧有啲商店咧，佢嗰個商品券咧係唔可以退稅㗎。咁樣咧，佢就會冇咁抵，因為咧你退稅你要睇翻個匯率啦，去翻 counter 啦，睇下你幾多錢退幾多錢啦。因為如果2% 去扣翻呢個券咧，喺退稅嘅時候咧就冇咁抵，咁你考慮買定唔買啦。咁例如呢啲，但係 Olivia 咧係即時退稅咧，佢連埋張券一齊退咧，咁就會比較划算。但係你要睇翻當日係咪仲係呢個優惠啦。咁例如有啲商品咧，例如 E-mask 啦，我哋買嘢咧買咗超市啦，減咗個數目，見到51,000同4,800啦。咁佢係會如果退稅咧，佢會首先咧將個51,430同埋4,800咧加翻落嚟，然後再一次過扣你63,230嘅。即係咁，我哋買咗2次嘢，所以就分開扣咗一個51,430，一個4,800。咁因為佢哋要計退稅，所以咧佢哋會俾翻晒你先，然後計好退稅應該係幾多錢咧，就2張單加埋咧，就先再扣你錢嘅。咁 Well Pass 咧仲有咩好處啊？之前都講過，當你 call 車嘅時候啦，咁你用 Well Pass 去俾錢搭的士啦，咁又唔驚人哋找錢俾你找得多錯咗啦，又唔喺度數錢啦，跌到通地都係㗎。咁如果我 call 車嗰啲扣信用卡係驚佢冇嚟啦，然後又喺信用卡度扣咗喎，咁咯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就分享到咁多啦。T-Money 咧，即係可以搭車啦，係嘛？係啦，T-Money 咧就可以轉帳過去 T-Money 度啦，但係你要記住喎，T-Money 嘅錢咧係唔可以攞翻出嚟，同埋轉翻落 Well Pass 㗎。咁另外咧，最新嘅回贈啦，如果你哋用我喺 download 攞新卡之前用咗我哋嘅優惠碼，你就會有0.5% 嘅現金回贈啦。因為暫時佢都係得0.3㗎，係啦。咁你大家記得 download 個 Apps 之前出卡之前，用我哋嘅優惠碼去登記咗個 Apps 先。咁你嚟到韓國咧就有0.5% 回贈啦。好啦，今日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